你好啊，靚女 Lucy 今日帶咗咁多產品啊。係，大家好，今日咁多產品。首先大家睇下我哋呢個插頭，你估下呢個插頭係幾多瓦㗎？70瓦㗎，然之後係廢倉，係足嘅70瓦。同時呢個插頭上邊呢，你如果充埋電腦、手機、平板、耳機，即係同時你可以插多好多樣嘢，一齊充都可以，係冇問題㗎。可以同時充咁多樣嘢㗎喎。係，因為佢係足㗎。即係同時充電腦、平板、手機都得㗎啦。因為呢個呢係香港機電工程檢測，呢個係有牌子㗎，有認證㗎，所以好安全㗎呢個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佢配多4個規格嘅插頭，係好方便。大家睇下，咁樣扣上去，然之後換個插頭，呢個就係香港嘅英規，呢個係英規嘅插頭，係。咁如果係攞出嚟，呢個歐規，即係歐洲嘅規格，係就係咁樣，好簡單又方便。咁仲有一個係咩規格嚟㗎？仲有一個。呢個澳規喎，係咯，澳規㗎，澳洲嗰邊嘅喎，咁即係呢4個規格咧，行遍全世界都用得㗎啦。都用得㗎啦，即係喺屋企，如果喺屋企嘅話，你就充咁多條線都可以。咁你去旅行啊，隨帶咯。去旅行方便啦，呢個係方便咯，隨帶咯。呢個咧，我哋之前咧就有拍過 YouTube， 但係咧個價錢咧係賣198㗎。依家咧幾多錢？俾到我哋粉絲，我哋自己 Lucy 嘅粉絲嘅價錢就係168。168。係呢個俾到我哋 Lucy 利和通嘅粉絲嘅價錢，大家中意嘅過嚟睇，賣得好好㗎呢個，賣得好㗎，好抵，呢個價錢好抵。係啊，賣得好㗎。仲有一個咧，呢排係最新出嘅呢個吹塵機。迷你嘅吹塵機嚟㗎，吹塵機好似把風扇咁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又可以吹塵，又可以4個風力位，可以吹塵，又可以當風扇咁樣吹，仲可以當咩啊？吹風機。點解話吹風機？因為佢細個，你去旅行、出去玩、去游水，頭髮整濕咗，放喺包度攞出嚟咁樣吹，好方便，因為佢嘅風力夠大。你睇下，大家睇下個吸力，吸㗎嘛，係2個顏色，大家中意嘅過嚟攞。呢個呢，俾到大家嘅價錢呢係幾多？大家可以睇下，68蚊。68蚊。係2個顏色，好靚㗎，大家可以過嚟睇。細隻，風力又大。係唔錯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按摩眼罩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之前我哋一個款呢，就係呢個係咁樣㗎，睇下有咩唔同？唔同係咁樣，呢個呢，就係3個模式，3個力度。咁依家呢，升級版呢，就係5個模式，5個力度，仲有冷同埋熱敷，仲有呢，即係又可以冷敷又可以熱敷，仲有一個就係冷熱綜合。好多功能喎，好多功能。因為我呢個呢，我自己試過之後呢，個效果係非常靚㗎。佢係咁樣按，然之後好多模式可以好流動㗎。呢個係升級版咗之後呢，就更加好啦。個樣又靚啦。之前呢個呢，比較闊啲，按嘅位置呢，好似冇咁全面咯，係冇咁全面。呢個呢就比較全面啲，佢包得好好。呢個包得好好，呢個俾到大家嘅體驗價錢，可以睇下。計平啲嚇，238，係238呢個，大家過嚟體驗下。大家點解過嚟體驗下呢？試下我哋呢個舊版本同埋呢個新版本個升級版，大家對比下就知道。呢個呢就比較闊啲，我自己覺得佢按嘅冇咁全面咯。呢個按出嚟嘅效果呢比較貼啲，好貼我哋嘅眼部。
即係呢個四圍呢啲全部好貼。即係按得更加有效果啦。係咯，然之後佢係更加舒服啲啦5個位㗎，五個力度，5個按位。仲有一個產品咧 ，Lucy，仲有一個係我哋嘅翻譯機，呢個係最新嘅款。最新款啊，又有係新款啊。喂，又可以當鏡咁樣照喎，真係咁同舊款嗰個又有咩唔同啊？有區別。S10 Pro 呢個係 S10 Pro 嘅翻譯機，係呢個多呢，一樣有離線翻譯、在線翻譯，咁呢啲即係嗰啲翻譯嘅語即係言呢舊版本係一樣。嘅功能佢都有噶啦。咁係啦佢升級咗咩最新嘅功能啊？升級咗呢，就係我哋嘅視頻翻譯同埋個語音翻譯。即係視頻同步翻譯啦。係視頻同步翻譯。可以一邊視頻一邊翻譯咁啦喎。啱啦。點樣整呢？點樣去操作呢？點下呢個視頻翻譯，點入去之後，我哋有彈出一個二維碼。二維碼。咁即係我哋可以將呢個二維碼呢傳俾我哋對方呢個朋友，用手機微信啊、WhatsApp 啊呢啲都可以。你掃一掃呢個二維碼，然之後就可以進入我哋同一個 Apps、同一個頻道入邊。咁我哋就可以面對面咁樣翻譯啦，好簡單。即係可以掃一掃就可以視頻噶啦。係視頻，然之後翻譯噶啦。翻譯出嚟呢，比如你講一句，我呢度呢，你講英文，我呢邊呢就彈出中文嘅翻譯。我講中文，你嗰邊呢就彈出英文嘅翻譯，就係咁樣。呢個功能係勁啊！好方便，好靚噶。仲有一個，佢嘅速度好快。速度又快。速度好快。但係呢個視頻翻譯呢係在線㗎，或者一定要連 WiFi 啦，一定要連 WiFi， 呢個要講清楚，連 WiFi，然之後連熱點都可以。要同對方視頻啊嘛，係咯係咯，一定要 WiFi 㗎。咁好啦，呢個好簡單。其他內容呢就同之前嗰啲差唔多，係同之前啲翻譯機一樣㗎啦。係咯係咯。升級咗呢個視頻翻譯功能，語音翻譯功能，語音同埋視頻啦，呢個功能都 OK 啊。佢嘅視頻呢好清。好清㗎。咁呢個價錢係幾多啊？呢個翻譯機嘅價錢係嘛？係啊。俾到 Lucy 利和通嘅粉絲價錢呢，就係呢個價錢。OK， 冇問題。528。係528蚊。多咗呢個功能真係掂啊！呢個功能。係啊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㗎，體驗下佢視頻嘅效果、速度、清晰度、準確度。啱唔啱？係啊係啊，可以過嚟睇下。大家得閒就過嚟睇下先。係，可以睇呢個係咩啊？你估下。腰帶啊？腰帶啱啦，估中咗一半。但係咧呢個腰帶咧，佢嘅重點性係好好噶，減肥減脂，仲可以減肥添啊！係。可唔可以減我哋嘅肚腩啊？就係肚腩咯，佢呢個咧。咁肚腩嘅同時呢，仲可以手臂、個膊頭都可以有效用到㗎。係呢個呢，要親身體驗下先得嚇。咁一陣咩啦？呢個呢，由我親身試驗下。我同你講，一定㗎啦，阿柏生你一定要體驗下先得㗎，因為你肚腩太大啦，你一定要試下。好，我哋由柏生開始。我哋嚟試下阿柏生呢，親身體驗下，嚟試下個後果。首先呢，密濕啲水，密濕啲水，然之後呢就敷喺個肚腩度。OK。我哋睇下，開個機，呢個係力度，我哋加到最高係幾多呢？睇下誒，29，係最高係29。咁呢個係，哇，好勁啊！咁。按細啲，按細啲，係勁。你睇個肚腩識震㗎，
係咪喐緊？你撳得大力咧，佢又跳得大力。呢個就係唔同嘅模式，佢有加熱嘅，有加熱嘅。呢度模式都可以調噶，大力啲。呢個係減肥減脂運動咯，肚部運動唔錯噶。如果係經常運動嘅話咧，肚腩會細啲嘅。大家可以過嚟體驗下，我哋可以試噶。呢嚿嘢 OK 喎，頭先我自己體驗咗之後咧，我同大家喂，你覺得係咪個肚腩喺度震下震下，震下好舒服噶，好似人哋有 B B 嗰陣時咧，阿 B B 喺度梯冬啊，肚腩震下咧，嗰啲肚腩啲油脂咧就好容易俾佢呢個咧震碎咗啦。出汗最緊要係你震嗰陣時咧，你成身係出晒汗噶。呢個咧用嗰陣時要噴少少水，即係要整濕佢，係整濕佢，然之後你敷埋個肚入邊咧，箍落去咧，好似阿柏生啱先咁樣箍落去咧，就即刻就開始震噶啦。佢可以震到我哋成身出汗，呢個真係舒服，真係好好噶。即係你睇住電視，坐喺屋企睇電視啦，都可以用到即係喺行路。有一個老細咧買過一次行路嗰陣時，佢都係用緊噶。係啊，我頭先自己體驗咗之後咧，真係好好。入邊送一個罐，可以裝啲水噴水噶啦。係呢個咧，再俾多一個貼，就係我哋可以膊頭啊，呢啲手臂啊，全部又可以貼喺膊頭啊、手臂嗰度，都可以同時都可以用到噶。即係你想撳邊度，你就貼邊度。係咯，啱先嘅拍生咧，真係用到成身汗。係啊，咁呢個價錢咧，個價錢咧，依家講下個重點先。依家呢個俾到大家嘅價錢係幾多啊？呢個俾到大家嘅價錢咧，係我哋嘅粉絲價280蚊。280蚊。係280蚊。OK 啊，呢個價錢都好抵啦。全部成套帶走。成套。係啊。最緊要咧係舒服啊！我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，即係你。好好啊！有時晚黑好似我哋落班翻去咧，好晏啊嘛，咁冇出去運動。箍下呢個食飽飯之後，箍下呢個運動下係幾唔錯噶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嘅視頻呢就咁多產品啦。係啊，大家有中意嘅、有需要嘅，過嚟鋪頭睇下。介紹咗咁多樣嘢。係，因為我鋪頭呢有好多貨噶，大家都可以過嚟睇噶。好多平板啊、盒仔啊、全部都有噶。依家呢都有全球免費 KTV 同埋睇電影睇電視。哇！呢個 KTV 好永久性免費噶，係。OK 喎，投影機啦都有啦。係全球可以睇到粵語英超都有噶呢個。充電寶啦，呢啲都係心思認證嘅。我哋鋪頭最爆嘅款，最爆嘅爆版。呢個 BMAX 牌子嘅呢個大牌子，我哋係代理商嚟噶。核心代理商嚟噶，有埋證書都有噶，全部都有噶。利和通數碼科技有限公司。唔係話亂嚟噶呢啲，我哋有證件嘅。仲有好多啦，其他嘢啦，得閒大家粉絲得閒就過嚟睇下，咁 OK 啦。最後我同大家影下阿 Lucy 張卡片先，大家可以 keep 圖，然後呢掃二維碼加 Lucy 或者我柏生嘅微信都 OK 嘅，隨時可以諮詢我哋。今日呢全部靚嘢都喺度啦，大家得閒過嚟飲茶啦，好冇？好嘅。訂閱我 YouTube， 加我微信，中意我嘅粉絲加我微信，訂閱我 YouTube，OK， 好嘅，拜拜。拜拜。